大家好，我 Sheldon 咧，今日咧就嚟咗九龍站港鐵展樂新鐵路光影之旅，佢入邊有好多設施可以玩噶，同埋記住，如果你哋上嚟嘅咧，就要喺12月6號之前嚟啦。望下，我而家就坐緊喺一個地鐵嘅車廂啊！哇，有港鐵 logo 添啊！1979就係觀塘線嘅誕生啊！哇，見到幾靚，好似鑽石咁啊！鑽石山啊，真係幾多鑽石啊！旺角、尖沙咀，好多天星小輪啊！幾多？中環啊、西灣河啊、炮台山啊，你哋有去過未咧？哇！跑！同光鬥啊！你哋可以幾時去啟德體育園？哇！放煙花，好似維港咁啊！哇！機場都喺度啊！拜！圓方就好似我哋呢度九龍站好近圓方噶啦，西營盤沙田啊 ，Shannon 就係住沙田噶啦，仲有火炭添啊 ，Shannon 就係喺火炭站噶啦，恒安第一城竟竟都係沙田區嘅車站噶啦，你哋又住喺邊一區邊個站呢？哇，好靚喎！東涌綫延綫啊！有聽過未啊？洪水橋啊、小蠔灣啊，仲有第18區站啊、古洞啊，全部都係就快會起噶啦！哇！新蠔灣、凹頭、東涌西、東涌東、屯門南、古洞、洪水橋、新田、牛站尾、第16區都係好多即將會起嘅，你就知道邊個未來車站又會喺邊一個未來年份開始咧？哇！成個香港地圖 ，Sheldon 就係住喺度噶啦。沙田區就喺嗰度 ，Hello！ 搭車先，耶！哇！Sheldon 工程師即將誕生啦！哎呀，玩下先。整呢個頭先講過嘅古洞站啊，快啲向前衝啊！哎呀，耶！Hello， 而家 Sheldon 咧就嚟到介紹邊個車站幾時展開，邊個車站會幾時為人民服務。咁第一個就係呢個東鐵線嘅古洞站啦，佢就喺2023年展開，目標係2027年就做完。改善東鐵線隧道，建設第100個港鐵車站。佢呢個車站咧就係喺上水至落馬洲呢條支線入邊，起多過一個站，就係呢個古洞站。嗱，第二個咧就係呢個我哋嘅東涌綫延綫，亦都係2023年展開，但係目標就係29年先做完。但係啦，就係呢個東涌綫線有東涌站、東站啊、西站啊，呢啲都係啦。
屯馬線咧，亦都係有㗎。屯馬線咧就係有呢個洪水橋站，就係24年展開，目標30年做完，就係未來新界西北區經濟及文娛交匯點。仲有呢個屯門南延線，就係23年展開，但係都係30年先展完咋，就係呢個啦，望下，未來好似咁多屋苑啊！係啊，就係呢個屯門南站。北環線就係頭先嗰個古洞站，飛往去屯馬線嘅錦上路站。咁係啦，都係一個大合照，就係元朗區嗰啲人啊。助力北部都會區長遠發展，連接東鐵屯馬，聯通深港兩地的交通骨幹。最後一個頭先未講啊，東涌線仲有第二個㗎，就係呢個小蠔灣站，23年展開，30年大約做完咁啦，改建車廠及加建車站，以發展全新社區。係啦，都好大啊！你會發現其實香港係冇乜呢啲車站嘅。其實好似可能都冇咁樣，只係未來會咁樣計法㗎咋。就係臨走嗰時扭咗蛋，所以就可以攞到呢4張卡，同埋呢幾個花柳啦。你想唔想要咧？想要就快啲嚟咯！記住啊，咁多位，呢個鐵路展只會去到12月6號，想嚟嘅就快啲啊！